頻道啦。雖然啦，上條片啦就冇呢一啲叫做講嘢，唔係冇講嘢，其實係因為冇聲啊。我而家今日咧嚟唱歌嘅，應該有聲噶啦。今次之前梗係唔會唔記得同大家講祝大家中秋節快樂啦！我係唱旋律嘅，我而家唱啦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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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唔好聽啊吓？之前我唔係唱呢個，我重拍咗一次啊啦，所以呢個片有啲唔同，呢1分鐘幾就可以完成。下條片可能喺下個星期咯，中秋節下個星期啊，或者下個星期咯，都唔知啊，睇安排咯。咁再見啦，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